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你伴我衝，多晚大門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總不可取提示你。抬頭望他，轉眼願意越過他，心裏話能在你眼神看得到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做人第三者就一定衰，你仲要信錯人兼做人第三者，就衰上加衰。放手已經足夠。放手啊女！原來我肯放手係最好嘅選擇。爸爸養我、育我、錫我、氹我，通通都冇同我計，要計就只有我爭佢，一世都還唔完啊！阿入係基嘅。 what？ 揾唔到我人揾替身。1、2、3。我都想知啊！你做抵賴，3更半夜，你走入嚟我間房，你到底想點？琴晚好翳焗啊！間房嘅風扇又壞咗喎，橫掂佢開冷氣，一個人又係咁涼，兩個人又係咁涼，冇嘥啊嘛！咁我咪入嚟瞓地下咯。你瞓地下咪瞓地下咯，做咩無情情爬出嚟我張床度？嚇！個地下硬啊，瞓到條腰好痛啊！你賴地硬！個地下真係好硬㗎，我見佢張床軟腍腍，好似好好瞓咁，又見有啲鬆動咯，我咪上床瞓咯。咁你上床瞓咪上床瞓咯，你做乜嘢仲要撲埋嚟，跟住係咁喺度抄啊？你，哎呀，你做我驚你砸爛我 Honey 公仔，我要攞翻咋？呢個係你 Honey？係啊，我每晚都要拎住佢先瞓得着㗎。喂，係喎，你問我咁多嘢，嚟我問翻你轉頭啦喎，你做咩咬我啊？頭先發惡夢，跟住見到隻異形，佢想咬我，咁我還擊，咁咪咬翻佢咯，好合理啊！仔，你呢排好燥熱啊，所以你咪發惡夢咯。哎呀，仲有啲濕熱添啊！頭先我聞到佢一陣口氣㗎。我一定要煲啲扁豆茯蓮湯你飲先得。記得加啲薏米啊，好味得嚟咧，清熱又去濕㗎。唉，仲去水腫添。個人又冇咁重啦。我聽日一定煲大煲俾你。我幫你睇火嚇。哦，春光易泄，夜雨難悶。估唔到阿入咧真係基嘅。當初咧，等我仲擔心佢同我啲女啊心抱住埋啊，有危險啊嘛。所以就搞到我而家要擔驚受怕啊嘛。唉，雖然我唔算得上係七尺昂床，但係總叫做相貌堂堂啊嘛。話晒你成屋都係女人，不如你叫佢搬翻去你嗰度住啦。我諗斷估佢都唔會衰到再話搞個阿伯嘅。你而家估啫，你都冇真憑實據，點樣肯定人哋係同性戀呢？咩冇真憑實據啊？你知唔知佢晚晚要揸住啲公仔先瞓到覺㗎？佢仲叫佢 Honey 啊！或者人哋自細嘅習慣咧。仲有啊！你知唔知佢份人幾知味啊？嗱，又幫我保密，又幫我煲湯喎，唔知仲以為佢係女主人嚟㗎。再加上佢又後生，又話即係血氣方剛咁，我而家真係好驚慌，我驚會受創啊！淡定，有錢剩，我同你諗到橋㗎啦。
我出錢買部風扇送俾阿入，咁佢唔熱啦，就冇藉口入你間房啦嘛。咁唔通要我閂埋房門瞓覺咩？咦，都好喎。嗱，你喺門後邊咧就放張凳，用張凳咧就頂住道門。老實講我而家對佢起晒槓㗎啦。佢試下埋你試下啦，真係。你最緊要就識得喺危險嘅時候大聲嗌唔好，咁啊點？二叔公打埋算盤，你同佢都係親戚嚟㗎喎，到底佢咩人嚟㗎？咩來路嘅啫？咦，你阿爸打嚟喎？點解諗咩事啊？嚇？我而家即刻趕翻嚟！阿爸做咩啊？阿入穿櫃桶底啊！嚇！你今朝成朝喺度㗎嘛？咁都會俾阿入穿櫃桶底嘅？係啊，我今朝一早同佢翻嚟開鋪啊，點知個肚突然間唔舒服，我咪去廁所咯，真係5分鐘都冇，我出嚟就唔見佢啦。講重點啊！重點，你知啊，我人好醒目噶嘛，我見佢半個鐘頭都冇出現，我話即刻走嚟櫃桶度裝下，啲銀紙全部喺度，我係咪好醒啊？邊有幾醒啊？我醒字派嚟噶嘛，我立啲銀紙好似少緊啲，拎上嚟數下佢，果然唔見咗2萬，咁我即刻打電話佢個手機度揾佢啦，佢唔聽啊，我都算醒目仔啊，我第一時間通知你啊。咁都叫第一時間？原來呢個人唔單止係機，仲係一個賊。咩機啊？咩賊匪啊？哼！你驚住引狼入室，監生推咗阿入嚟我度，你而家搞到我斜花入閘。好彩發達仔而家冇事。總之一日都係我千揀萬揀，請咗個爛燈盞。我哋而家咩都湊勻晒，仲係揾唔到任何線索。雷強，寫埋情情塔塔。喂，阿林啊，你做咩啊？我睇發展先鋒啊，可能張被嘅夾層入邊有好多秘密都未定㗎。計我話咧，最大可疑嘅咧，都係呢一沓尋人廣告。咩沓？哇，使唔少錢㗎喎！阿入平時咁慳，使咁多錢都肯登廣告，證明佢真係好中意雷強。嗰隻阿入偷錢咁衰格，證明佢係壞人啦，一於報警啊！咁啊未必。你睇下，佢平時都有去捐血救人。正所謂捐血幫人，心地好，衰極有個譜。我哋都係睇定啲先。咁又係啊！頭先我同爸爸對過夾萬啲嘢，樣樣嘢都響齊度，淨係少咗2萬蚊嘅啫。如果阿入全心想偷嘢嘅，點解唔納晒啲錢走？佢唔納晒啲錢走啊，唔代表佢唔偷嘢喎。可能佢驚青得滯啦，以為偷少啲，將來坐監坐少啲啊嘛。一於報警啦！報警！呢個衰仔唔單止偷錢啊，仲呃我添啊！呢塊肉係假㗎。嚇！所以佢嚟見工咧就咁啦。我憑咩嘢請你啊？就憑呢一樣。咁你請唔請先？後來咧，我想出錢同買翻塊肉，佢千方百計喺度推搪都唔肯。二叔公啊，你睇清楚未㗎？我梗係清楚啦，當年我嗰塊都係新坑肉，呢塊係染色肉。我哋行內咧叫做私貨。哦，佢真係有心上嚟揾着數啊嘛，仲唔係夾帶私逃，一於報警啦！即刻打999。喂，係我係。好，唔該晒，我即刻嚟。邊個嚟㗎？警察局打嚟嘅。哦，6月債還得快，3隻手冇掟走，俾警察拉咗啦。唔係啊，警局打嚟咧，話佢入俾人剝濕咗個頭，而家喺醫院。阿入，你冇嘢啊嘛？喂，你點解會俾人剝濕㗎？嗰2萬銀係咪你攞咗啊？哎呀，錯就要認，打就要企定，到底發生咩事？咪今朝再向鋪頭咯。你一諗爆又食朱古力又食蛋糕，食個肚痛去咗廁所啦。阿爸，你糖尿病㗎嘛，做咩食咁多甜嘢啊？你咪扯開個話題啦，講重點。食得多屙得多，諗爆食到屙，走咗去廁所，就喺呢個時候。喂？係咪登報尋人啊？係啊，
你有消息冇？係啊，我有佢消息啊，你知道雷強喺邊啊？不過我要薄酬2萬蚊。 2萬蚊啊，仲叫薄酬？你登報尋人都登咗咁耐，都使咗唔少錢啦。咁而家俾多2萬蚊就已經揾到人咯喎。但係你講緊嗰個係咪即係我揾嗰個啊？咁你嗰個雷強係咪天打雷劈嗰個雷啊？係啊，咁個強係咪身體強壯嗰個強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咁咪就係雷強咯。我真係有佢消息㗎，仲有埋你哋嘅信物添。信物咩信物啊？係咪亨兒公仔啊？咪就係嗰個公仔咯。你一於出嚟揾我，到時我收咗錢之後咧，我就會俾翻個信物同埋地址你㗎啦。好。我嚟香港嘅目的就係揾雷強，但一直都冇佢嘅消息。而家有咁嘅機會，我點可以錯過咧？於是乎，我即刻打開櫃桶，攞住2萬蚊我就走啦。唔聲，俾你嚇我驚啊！事出突然啊，入先至冇出聲咋。係咁你都寫個字仔俾我哋啊嘛。唔得啊！當時情況太急啦。況且啊，你哋發現我攞咗2萬蚊，就知道我一定有原因㗎啦。唔通啊，你哋會以為我穿櫃桶底夾帶私逃咁衰仔咩？葉叔公，咪岔開話題啦。咁你攞咗啲錢，咁點解會俾人剝濕個頭咧？我攞住2萬蚊，聽個女人指示，我嗱撲咗去金山郊野公園嗰度啦。嗱，錢我準備咗啦。雷強喺邊度啊？我有佢地址，你俾啲信物我睇下先啦。信物同地址咧喺晒入面。你俾咗錢我，我就將呢個公文袋俾你。咁用乜嘢我俾咗錢你，你唔俾個公文袋我㗎？咁用乜嘢我俾咗公文袋你，你唔俾錢我㗎？嗱，公平啲啦，一手交一手。喂，你放先啦！你放先啊！你放先啊！你放先啊！你要唔要見雷強啊？要啊！嗱，我俾就得，你冇呃我啊！點會呃你啫？況且我做人好開通㗎，我唔會周圍搶你同性戀㗎。就係憑呢句説話，我先會俾錢你啊！點解啊？原來你以為我應該個男人啊？你錯得好緊要啊！雷強係女人嚟嘅，雷強係女人，雷強係女人嚟㗎！雷強係女人？冇錯，佢仲係一個好溫柔嘅女人。佢之所以叫阿強，係因為佢父母希望佢堅強。千祈唔好用名嚟定性，性別個性啊！係我講翻你個神棍，呢個神棍戴住有色眼鏡睇人，思想狹窄、膚淺、白痴。華仔，唔好岔開話題，你就係唔俾錢佢咁，所以佢就剝濕你咯喎。呢個女人啊，外表係斯文，出手好狠。俾錢我！救命啊！哇，咁狼死！哇，痛死咯！好彩我大聲嗌救命啊！有幾個行山人士聽到咧，就即刻過嚟夾手夾腳捉住個女人，然之後報警送入醫院咯。咁即係嗰2萬銀幸保不失。可惜我揾阿雷強就得個吉，仲要俾人呃添。我話夠俾你呃啦，攞嚿染色玉就話係我當年賣俾你阿坡嚿玉係咪？文叔啊，你點知㗎？咁你冇咗影，咁驚你出事啊嘛，咁咪去抄下你間房啲嘢，睇下有冇線索咯。然後喺你嗰間房嗰度個盒仔裏邊就抄到呢個袋仔，袋仔裏邊咧就係裝住你用嚟呃我嘅染色玉。文叔啊，對唔住啊，其實我諗住揾翻雷強之後咧，就會同你坦白一切㗎啦。當年你眼發咗俾我阿婆，後尾我阿婆個女即係我阿媽啦，識咗馬來西亞華僑，即係我阿爸啦，諗住過嗰邊結婚嘅。咁我阿婆咧想幫個女辦啲嫁妝，順便有個錢咧做水腳，所以咧就攞塊玉去賣啦。唔賣又自可啊，一賣咧先知原來係新坑玉嚟嘅，根本就唔值1,000蚊。咁當年咧就我都係對你阿婆唔住。後尾我阿婆就把心一橫，決定做水鬼揾替身。佢揾咗個阿公，壓咗你塊新坑玉俾佢。塊玉咧同樣壓咗1,000蚊。後尾阿婆咧帶住個女，即係我阿媽啦，過咗馬來西亞同我爸結婚，生咗我。我阿婆啊，雖然知塊玉咧唔係咩值錢嘢，但係咧畢竟係你哋家傳之寶，所以後尾咧見到塊差唔多款嘅玉咧，就買咗落嚟留係紀念啦。你阿婆即係我表姨婆個姑媽啦，佢唔係含住怨氣而死嘅咩？唔係啊，阿婆咧佢係食13腰燒死嘅。海底撈月13食13腰笑死。
都算係少桑啦。呢件事擺咗我心幾十年，我一直都以為你阿婆係死唔眼閉，而家先知道原來佢係去得咁開心。我聽到咧，我都覺得心花放啊！哎呀，多謝你講個真相俾我聽。人哋窒兩句都濕碎嘢，我都咕聲吞咗佢。誒，家嫂。哇！整碌柚皮啊，好多功夫喎。係啊，柚皮炆鴨掌。今日心情好啊，咪整啲好嘅嘢大家嘆下咯。俗語講得好，欠人一份債，不還不痛快。而家我知道我入個坡咧，咪含住怨氣冤屈而死。我心頭大石就放落地，心情特別好啊！咁又係嘅，叫做了結咗件心事咯。啱啊！咦，老爺除咗煮餸，仲煲咗湯添噃。係啊，煲靚湯，專登煲俾阿入飲嘅。咩湯咁香啊？揾得到就要食得好，食得好就要識補。冬蟲草燉水鴨，認真夠滋補。冬蟲草咁貴，好猛料啫。家嫂啊，你試味就最叻㗎啦！哎，麻煩你幫我試一試，嚟我幫你俾你。得啦，老爺，我自己嚟得啦。啊，好啊，我聽電話先嚇。哦。好香。真係好香。冬蟲草燉水鴨，老爺煲俾阿入飲㗎。煲俾阿入㗎？嗯。哇！你煲到咁大碗，會唔會咪幾好啊？點會唔好啫？老爺對愛人都咁好啊，點會孤寒自己個仔啊？你飲先啦。呢碗係俾你㗎。奧迪斯迪個展銷會咁成功，全靠你。好咧。哇！正啊！爸爸靚湯真係冇得頂啊！所以話咧，再加錢日好啊！切，你估我唔識煲咩？不過煲2碗同煲5碗唔同，買呢個 double 順啫嘛。唔係啊，唔係想左計右計㗎。但係而家啲樓價係咁升，左慳右慳，幾時先儲夠首期買樓？幾時先過到我哋2人世界喎？我哋而家住喺度咪幾好？你睇下，爸爸將間套房啊都俾咗你住。咁老爺就係唔想我哋搬，想成竇仔女陪佢住。咁老人家梗係咁噶啦。仲有啊，我哋買樓計劃咧，10劃都仲爭2、3撇，唔好同我哋講住啊。咁佢遲早都知㗎啦。為咗早日達到目標，係咪應該應慳得慳，應使則使啊？係，老婆講嘢永遠是對的。你知唔知啊？有時我見到啲靚燕窩做特價咧，我想買翻嚟燉，偷偷地匿埋喺房食。不過唔益佢哋，又好似唔係幾好咁。好，你話咧？但係有時佢哋有嘢食啊，都未必次次叫我哋撈。阿威，家嫂出嚟食靚餅啊！哦，聽到啦，爸爸有餐好嘢食啊，都一定有我哋份㗎。你最中意食㗎，係咪啊？嚟啦！哇，啲餅好靚喎，爸爸。哇，呢啲餅30-40蚊件喎。唉，阿姨妹話你同三妹最中意食呢間公司嗰啲餅啊嘛，我咪專登兜過嗰邊買咯。西餅好肥嘅，食貴啲咧會肥得抵啲啊！認同 cheap 嘢無謂嘥 quota。女人㗎啦。三妹啊，係咪要3催4請先出嚟啊？老爺，佢驚洗碟啊！三妹啊，紙碟唔使洗啊！大阿哥話得你啱㗎，大食懶起身晏。你哋咪話咯，話埋今日好啦，下星期一開始我就唔係大食懶起身晏嘅啦。做咩下個禮拜一開始唔係啊？因為我已經揾到工啦！揾到咩工啊？喺邊區做㗎？呢個快講，逐樣講，係經理、助理、花花仔，公司係貿易公司，至於人工啦，係冇？
起碼唔使問爸爸你攞零用錢先啦。咁啊，咁大家有咩表示先？得，禮拜一朝早咧，我早啲起身，整份特大嘅早餐，等你開工大吉，利利是是。多謝。而家姐咧就會提早1個鐘起身梳洗，留翻個廁所俾你慢慢嘆。大哥一於做你柴可夫，車你翻工，等你路路暢通。爸爸就會封大利是俾你，等你開工利利是是。咁大嫂你咧？咁你想要咩啊？我咧想借你個紅色 Gucci 手袋嚟用啊！紅色紅當當，新公王一王，真識貨啊，三妹。得，冇問題。唔得，借咩啫？側頭送俾你。多謝大嫂，大哥晚生。哎呀，好啦，食嘢啦，你揀先啦。喂，正話阿文攞落嚟㗎，佢話俾大家飲喎，蟲草燉水鴨，好有益㗎。文叔有真好嘢預埋我哋嘅，係預你咋，俾你補一補㗎。我同阿爸真係搭單嘅啫。不過點補都補唔翻啦。雷強走咗，嗰啲相咧就一鋪過清袋冇晒。呢個真係黑仔嘅。喺馬拉嗰部電腦同手機咧，又一齊輕機，一次過冇晒啲相嘅。呢啲叫越窮越見鬼啊嘛！肚餓打寫米。咦？又寫唔晒喎，諗下睇下，十足我雷強同影相一樣，好靚啊！咁咪你形容得好啫，你差啲連佢有幾多條眉毛你都講得出。雷強啊，我終於見翻你啦！所以咧，就連美國國防部都話，海陸空太空網絡亦在其中。所以啊，呢個網絡嘅發達咧真係好犀利㗎。嗱，陣間咧，我係將阿雷強啲資料連埋張掃描咧，就 scan 上網，咁啊等嗰啲親朋戚友見到，咁就可以聯絡你，好快可以見翻面咯。雷強啊，你等我啊！就算海枯石爛，我嘅愛係唔會煙消雲散；就算天崩地裂，我嘅感情係唔會蝕；就算我剩翻最後一啖氣，我都唔會放棄㗎。正方唔得啊，不如試下用偏方啊！不問蒼生問鬼神，喂，試下去求神啦，都好喎。個雀仔檔生意好，所以日日開得早。有時我行邊經過咧，都會聽到人哋話廟街雀仔佬，人人知係寶。佢愛好係撩朋居士。撩頻啊，陰公咯，成日要去廁所㗎。係啊。駙馬公主係一線牽，兩情相悅共纏綿，三世姻緣遭波劫，可憐恨海永難填。又遭劫，又恨，又難填啊！阿居士啊，隻雀係咪攰啊？你不如叫第二隻出嚟再擔過啊！我哋雀使乜你咁關心？火丑命生蛇，我都係依書直說嘅啫。千文就話你同呢個女主咧有三世嘅姻緣，你哋前一世咧就大公主、大駙馬，有皇上賜婚，共定三生嘅。哇，好浪漫啊！可惜凶壓遭天妒，公主失心瘋，隻皆因刺激過度。但係駙馬多情喎，不離不棄，永遠對公主都笑盈盈。應該嘅，就算佢今世精神病發咗癲，我都唔會抌低佢走先。誓要去入青山。居士啊，我問尋人㗎，究竟幾時先可以見翻佢啊？簽文顯示有波折，唔多如意喎。有指示冇？係咯，東南西北到底係邊一忽？縮細範圍得唔得？天機不可泄漏，泄咗啊可以接受嘅。我接受啫，接幾多都得。幫一幫，勝過寒天送薑湯。居士，你寫到明話指點迷津嘅噃，你睇。好啦，咁啊破例一次咧，記住啦，一字記之曰星。星係咪即係天上面嘅星星咧？
我知啦，係想話俾我哋聽，雷強已經去咗外星。哎呀，認真㗎，你咪亂噏廿四啦！我知啊，咁我見佢眉頭皺到夾死隻烏蠅咁滯，先趕個爛腳，諗住氹下佢笑啫嘛。原來我同阿雷強前世係大公主同埋大駙馬，怪唔得知咧，我係第一次就似曾相識，再見呢就感情堆積。只可惜啊，而家長相憶。人生難免總會有遺憾嘅。喂，其實你點識㗎？係咯，講嚟聽下喂。我喺馬拉嗰陣咧就做導遊嘅，咁年幾之前咧就帶咗一個團，啱啱送我哋返酒店，之後咧我就一支公喺沙灘度行啊行啊，邊行邊探探個椰青，清風隨送，爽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我眼前一亮，我見到一個女仔，佢婀娜多姿，髮絲柔潤，有如瀑布，清風吹送佢嘅長裙，真係好飄逸啊！佢回過頭嚟笑一笑，嗰刻佢嘅眼神，哇，真係攞命啊！貼咗佢會好啲㗎。我幫你貼啊。Terima kasih。原來佢係香港人，仲好中意跳舞添，特登嚟到馬來西亞修讀當地嘅傳統舞蹈課程。嗰日啊，佢同啲同學嚟檳城玩，佢啲同學咧就留喺酒店唱 K，佢一個人咧就落嚟沙灘吹海風。而我嗰日咧亦都幫同事調更，先至帶到嗰一團去到同一個沙灘。佢笑一笑，我命都唔要。好一段椰青情緣。呢啲就係緣分啊！有緣千里能相會，無緣對面不相逢。咁啊係啊，一個香港人，一個馬拉仔，咁都可以撞埋一齊。係個天意注定我哋相遇，檳城邂逅，共渡愛河，細水長流。真係好浪漫。咁你哋識咗之後點啊？我哋一放假咧就會見面噶啦。我揸車時佢睇地圖，我揀餐廳時佢點菜，我煮飯時佢洗碗，我唱 K 時佢入歌。你哋真係好啱 key 啊！我仲好俾心機咁去儲錢，為咗我哋將來打算。但係點知1年之後，佢讀完個舞蹈課程，突然間話要分手啊！咩原因啊？咩解救啊？係佢父母反對我哋一齊，逼個女翻香港。原來棒打鴛鴦。你都好傷喎，都幾傷㗎。但係我冇放棄到。佢父母之所以反對，係因為未見過我。反正我係馬拉孤家寡仔，都冇所謂啦。所以我諗住去香港揾雷強，親自拜會世伯伯母。啱嘅，俾老人家知道你係真心對佢個女好。到時雷強今日翻馬拉又好，我留喺香港都好，我哋唔會再分開噶啦。你好情深，直頭係情聖，媲美梁山伯，勁過周世賢。但係我連雷強一張相都冇啊！我跟住個香港地址揾，佢哋已經搬咗啦，連電話都改埋，一定係父母做噶。咁就咫尺天涯，你哋太坎坷啦！我攞晒儲落嚟嘅錢嚟到香港登報尋人，但係都好似石沉大海咁。雷強佢好似人間蒸發咗咁啊！我好擔心雷強，對佢朝思暮想，一陣又擔心佢父母怪責佢，一陣又擔心佢揾我揾唔到，一陣又擔心佢掛住我而唔開心。你對佢咁好，佢實會知道㗎。希望繁星保佑，祝雷強一切安康，想嗰樣得嗰樣，身心舒暢。希望阿入快啲揾到雷強。希望我入同雷強可以開花結果，3年抱兩。
爸爸，喂喂，好嘢！哦，早翻嘅啫今日。頭先去中環開完會啊，咪直接翻嚟咯。哇，爸爸，好香喎！三妹今日第一日翻工啊，炆咗佢最中意嘅蘿蔔炆牛腩啊嘛。咦？買西餅咩？係啊，我見上次三妹咧食到嘴舐舐，頭先經過咯，就順便買咯，留翻做飯後甜品啊嘛。咩順便啊？你開完會專登兜個車過去買㗎？誒，家嫂啊，你最中意食嗰啲香梨咧，我切開咗擺咗雪櫃度凍緊，你攞出去食啊！哦，唔該老爺。啊，唔使。爸爸，啲香梨咧咁細個，一個揸手大啖噬咪算咯，又要批皮去切，幾鬼麻煩咧？你啊得啫，家嫂次次都唔中意食皮噶嘛，你真係咧。誒，出廳食啦，廚房熱辣辣啊！唔該老爺。唔使。你睇爸爸幾錫你啊！啲你披好晒，雪凍晒，仲俾埋叉仔你，跟住整污糟隻手啊！我知老爺錫我，不過佢更加錫二妹同三妹啫。點解咁講嘢咧？頭先啊，我見到嗰袋生果啊，有咁大個芒果啊，佢成日唔俾嗰兩個心肝定啦。老婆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！你望下你隻手仔，你睇下，爸爸送隻鑽石戒指俾你啊！二妹三妹冇份㗎。我都係發牙痕，講下啫，錫唔錫冇所謂啊，有老公錫。咁講真喎，講到錫老婆，我認第二冇人敢認第一咋。我知啊，我一話部冷氣唔夠凍咋，你就揾人嚟洗冷氣換雪種。而家部冷氣咧就精神晒，我尋晚就一覺瞓到大天光。1000蚊咧，又就使得幾抵嘅。所以咧，我打俾個師傅，我叫下個禮拜嚟咧，洗埋廳嗰部啦、爸爸房嗰部啦，同埋二妹房嗰部。咩話？你揾人哋洗埋嗰3部冷氣？係。老爺俾翻錢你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叫人嚟洗噶嘛。知啊。知道。老婆家樂，凡事唔好強出頭，唔好亂出線啊嘛。3000蚊啫。我講過嘅嘢你記得㗎咩？唔係當耳邊風嘅咩？點咁啊？老婆説話要記住，同老婆嗌交要認輸，我全部記得晒㗎。嗱，我原本想買波鞋，咁今個月咪唔買咯。但係嗰對波鞋你好中意㗎，之前咁貴，足之肯等到佢減價。鞋啫，多對唔多，買翻都係擺嘅啫嘛。仲有啊，嗱，部手機咧下個月轉款，我又唔換住，咁呢度慳啲，嗰度慳啲，咁咪慳翻咯。是但你啦，我都係講下啫。等三妹翻嚟咧就開得飯㗎啦，煲牛白腩啊，炆多陣仲腍啊！幫你慶祝你翻新工咧。梗係。三妹翻嚟啦！三妹攰唔攰啊？個大嫂。翻嚟啦！我個袋污糟咗嘅。係咩？可能食 lunch 嗰陣時揩污糟咯。快啲抹啦！都唔知抹唔抹得粒啊！得啦。哇！買咗咁多嘢嘅，咩嚟㗎？衫啊？唉，求其是但買㗎咋，用嚟平衡下心理咯。爸爸，你聽朝唔使煮咁大份早餐俾我啦。二家姐你都唔使讓廁所啦。大阿哥你聽朝都唔使做柴可夫，聽我翻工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已經辭咗職咯。嚇？今日係咪星期一啊？係啊。你做咗1日啫噃，咁快辭職？做咩辭職啊？係咪發生咩事啊？有3大理由。第一，個文件櫃太高，我要攞個 file 都要擒高擒低，我揞兩句啲同事就叫我單把梯，分明就係歧視我矮。咁啊公司唔啱啦，設備唔完善，員工就欠安全，無意跣一跣，腰骨都折斷。雖然你條裙唔算短，但一擒高就走晒光，隨時益街坊。間公司有問題，爸爸話齋唔掂當。第二，我個位頭頂就係風口位，吹到我頭都暈啊！想調又冇位，間公司又細。你仲可以着外套㗎，翻工嗰啲女仔啊，全部都有外套㗎啦，一衫傍身，冷氣通行。咁又唔可以咁講，因為呢啲冷氣都吹正後尾枕咧，正所謂後尾枕陣陣涼，好易有頭風，老來多病痛，就記。咪睇三妹外表老虎都打得，實質咧弱雞過前七，指責一樣。我驚到時醫生唔睇唔得。空調唔乾淨，仲會有退伍軍人病，呢份工唔做得。咁又係，三妹條命咁矜貴。咁仲有第三咧？全間公司10幾個同事，全部都係男人嚟㗎，好似去咗男人國咁啊！咁有咩問題啊？
個個都成30幾40歲，唔係光頭就係大肚腩，見到都唔開胃，對住好易食滯，傾偈唔啱 key，代溝有問題。三妹啊，你而家去翻工唔係識男仔噃？但係日對夜對，詐技兼閉翳。冇錯，嗱你咁嘅三妹擇偶嘅機會就少咗好多。好啦，第日三妹真係大咗肚啦，懷住個 B B 嗰時，日對夜對到嗰啲咩光頭啊、大肚腩嗰啲麻甩佬啊，個 B B 生出嚟都唔方靚啦。係啊，胎教咧擠唔到你唔信㗎。有冇咁長遠啊？凡事諗多步，先有好路數。呢份工唔做就算數。冇錯，所以我咪辭咗咯。唔使驚啊，三妹，而家即係撐你，再揾過。橫掂都揾咗咁耐啦，再接再厲。我係咪好冇用啊？哎呀，傻女嚟嘅點會啫？係人出嚟做嘢都有挫折㗎啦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大阿哥咁叻啊，都劈炮唔撈啦。係咯，少少苦楚等於激勵。得，唔使唔開心嚇，爸爸撐你，永遠都撐你。我都撐你。嚟，攞住去買啲嘢嚇，氹翻自己開心，咁啊心理咪平衡咯。多謝爸爸。冇事啦，食飯啦，食翻牛腩啦嚇！嚟。最中意食啲嘢。老婆，你喜歡嘅冰鎮酸梅湯咋？飲唔飲啊？我都唔好講。老婆，你今日好似有啲嘢喎，乜你睇到嘅咩？仲以為你唔知添。點會睇唔到啊？成餐飯粒聲唔出，又唔夾餸，跟官咁耐，我知官食咩嘅。我個心係有嘢揞住，有啲嘢我仲好揞眼。咁你講出嚟啊！你知你㗎啦，炮仗頸谷住，好易谷壞㗎喎。我借對耳仔俾你。你叫我講㗎咋？你個雙妹唔知大食懶起身眼，揾份爛鬼工就巴閉，女王出巡咁。咁佢仲細啊嘛，咪當鼓勵下佢咯。咁使唔使全家總動員又湊佢又幫佢做埋佢妹仔啊？拉女拉嬸乾，咁我哋錫慣咗佢，更何況呢份佢第一份工。邊個翻工唔受氣？邊個翻工唔辛苦？我同你都練到金睛火眼啦。咁佢細路女唔識世界啫。廿幾歲都仲細啊！我好似佢咁大啊，已經識得睇人哋眉頭眼額啦。係佢先至咁矜貴，七媽八婆咁樣侍候佢。我都係送佢翻工啫，唔算。唔算？你為咗車佢翻工啊，晨咁早出車啊？早少少啫嘛。咪就係早少少車唔到我咯。咁我叫佢搭的士啦。咁搭的士貴啊嘛，我咪為咗慳啊，去同人爭小巴咯，仲搞到扭親隻腳啊！扭親邊度啊？嗰個雙筋骨度睇下。睇，淨係識得掛住你屋企人。講咗去邊啊？我有講錯咩？見完黑攰奶奶啊，你仲專登揸架車啊去買餅俾佢哋食。我啊隻腳痛到咁啊，都落車同你買啦，我有冇出過聲啊？我情願你出聲咯。仲唔貴唔買？街口嗰間餅鋪啊，幾蚊件唔入得口咩？100幾蚊買盒餅，夠我哋食3、4個飯盒啊！慳就慳粒糖，買就買間廠。咁買翻都係成家人食，一家人開心心咪好咯。我知，仲唔知使錢，再落足成擔心機去買啊嘛！老爺中意食朱古力，二妹中意食芝士味，三妹中意食忌廉餅，一清二楚，永冇搞錯。你老婆我中意食乜？你知唔知啊？知。你話呢排 keep fit 啊嘛，咁我咪揀最簡單款式俾你咯。亦都係最平嗰啲啊嘛。好啦，有啲咩唔滿意嘅，一次就講晒好冇？你叫我講㗎咋？我哋講好咗啊，儲夠首期買樓搬出去住㗎嘛。我樣樣死慳死抵，算過度過，減價先買衫，唔平嗰件唔買。喺網上面見到對鞋幾中意都好，想伸隻手指篤落去搣啦，我都縮翻轉頭。我知你慳㗎。我慳有咩用啊？你大嗱嗱3000蚊幫佢哋洗冷氣換雪種，我肉赤你隻老公對波鞋啊！你幾中意都好，你自己都唔捨得買啦。老婆啊，一家人咧冇得咁計嘅。你唔計咯，二妹三妹食個大芒果，我食個香梨仔都算。嗰個 Lucy 朵我真係中意到死，我捱咗好多個飯盒，儲埋一嚿錢我先至去買㗎。你開口我送俾佢。咁你開聲我咪唔送咯。你唔送咪買個咯。嗰個 Lucy 袋啊，我當係寶，你阿妹又當係草。佢整污糟都算，佢仲要一劈咗落梳化度。大嫂，你咁唔
唔滿意咪出聲咯，覺得幾多錢啊？我賠翻俾你啊！賠？你有錢賠咩？個天跌落嚟啊！你啲錢係咪又係老爺俾你？老爺啲錢咪又係你阿哥俾嗰啲家用？大嫂啊，我都有份俾家用㗎。係，二妹有份俾嘅，二妹俾好大份㗎。我都有揾工㗎，揾到又點啊？咪又係翻一日工就劈炮唔撈？你啲食爺飯着乸衣啊，淨係識得攤大手板問屋企人攞錢，同住米大床有咩分別啊？你話我係蟲，有冇搞錯啊？哎呀，三妹啊，相嗌唔好口，家和萬事興嚇。一人少句啦嚇。老婆，唔好嘈啦，你而家幫邊個啊？幫佢定幫我啊？唔好咁野蠻啦。我野蠻？喺你心目中啊，我根本就冇地位。點會咧？唔會？咁我排第幾啊？講排行榜，老爺必定係第一，係唔係？俗語啊講得好，百行孝為先。如果個男人唔孝順咧，你都唔會嫁俾佢啦，係咪？養育之恩比海深，錫爸爸天公地道，父母梗係排第一位㗎啦。咁排第二咧？係二妹啦。我排第二都好應份喎。我同大阿哥26年兄妹情，你同大阿哥相識到結婚6年都唔夠。26年同6年啊，直情係蚊髀同牛髀，簡直冇得比。咁呢個細妹同大阿哥又係20幾年，我又係冇得比啦。梗係。咁我真係排第幾啊？咁都唔識計，1、2、3、4，你咪排第4咯。我係梗頸4啊，3甲都唔入啊，好似香港小姐冠亞季，我係殿軍啊，連電視封面我都冇得影嗰個啊！老婆啊，數目字嘅嘢唔好咁計較好唔好啊？三妹，咩1、2、3、4啫？亂咁噏，細佬哥學算術咩？好彩你得2個妹啫。如果你有10個8個兄弟姊妹啊，我仲有定期。如果我 touch wood 有啲咩事啊，你啲心肝脾肺成度換晒俾你啲兄弟姊妹啊，換完換淨嘅換埋陳皮都未輪到我啊！你咁講真係就我哋啫。家嫂有啲説話該講嘅就講，唔該講就唔好亂講，唔吉利噶嘛。大嫂啊，一件事為一件事，你唔好咩都扯埋嚟講啦。係啦，老婆，你對你有偏見都冇亂講嘢啊嘛。你唔使再講啦，高威霆你同我聽住，咁做夫妻係唔好意思噶，離婚啦！家嫂，我知你嬲緊，衝口而出嘅啫，婚唔可以亂嚟㗎。大嫂，你一時衝動嘅啫，感情唔可以亂玩㗎。係來衝咗2句啫嘛，脾氣唔可以亂發㗎。你哋慳翻啖氣唔使血，我諗清諗楚，越諗越扯火，離婚啦！企喺度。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，你伴我衝多晚大門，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中不可取替是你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